講一講個結業潮我點樣睇啊？即係呢段時間咧就突然間結得好犀利，成日聽到好多報道結業咁樣。咁我點睇呢個結業咧？咁嗱，通常好多時媒體上咧報或者 YouTuber 講啲結業都係想 prove 一樣嘢嘅啫，就唔係應該唔係 prove 嗰檔口係即係又大鑊又要走人啊咁樣未必嘅咁樣。咁結業嘅話，可能我做生意嗰個已經知道嚟緊真係會蝕錢啦，喺嗰個租金水平之下嘅話，咁樣咁我咪結業咯，係咪啊？即係佢未必蝕，已經蝕嘅，佢可能已經預計會蝕啦，咁咪唔做咁樣結業。同埋呢個結業可能暫時性係咪啊？即係佢可能咁你而家呢度個租金貴，咁啊做開咗嗰個業主又覺得你做開咗呢度攞開客嘅話，你又唔會走嘅，唔係咁容易輕易走嘛，又唔減你租咁樣。咁你而家個香港嘅環境嘅經濟環境嘅話，你咁嘅業主心態嘅話，我實要結業㗎，係咪啊？咁樣咁我結咗業之後啊，出去玩陣先啦，旅行先啦嚇，地震都去玩陣先，玩翻半年翻嚟再睇下個市況邊度平啊，唯一條數可以再起翻上嚟嘅話嚇，即係平租可能平咗3成租啊，5成租都得㗎，係咪？你揾到地方係咪啊？即係市場嘅話，你揀住宅樓宇有啲人可能劈得好深啊，你肯揾就得㗎啦嘛，鋪位都係你肯揾就得㗎啦嘛，係咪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有啲人結業嘅話，就唔係代表佢就話佢唔掂啊咁樣，所以我有陣時會覺得就係話，譬如好簡單，你留意啊，2-3年前咧屈臣氏有一段時間咧係狂接啲，即係呢個疫症嗰陣狂接鋪㗎。你發覺喺街度咧冇乜屈臣氏嘅，譬如喺旺角嗰度咧，你發覺一間間睇住貼住話接啦，咁啊搬去邊度啊咁樣。咁唔通你話李嘉誠唔掂啊？李嘉誠善於做生意啫嘛，係咪啊咁樣？咁佢覺得呢個貴租咁啊，搬去第二度平租咯，咪停半年、停1年都得㗎，係咪啊？喂，我蝕少啲嘅啫喎，我做多一年，大佬，我做一年係蝕㗎嘛，咁我唔做嗰年蝕少啲，梗係再起過我有數為嘅喎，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起鋪頭嘅裝修費都係盡量減低㗎啦，係咪啊？即係亦都低啊！而家因為你而家有淘寶嘛，好多嘢都可以淘寶買落嚟，其實唔貴㗎嘛。我拆咗個鋪再起過我都有數為，係咪啊？係嘛？呢個係好重要因素嚟㗎，真係㗎。即係而家你始終淘寶好多嘢咧係平咧，你真係個業主想攆我咧，攆唔到嘅，我咪拆晒，唔要，我再起過第二度。我等半年，可能嗰邊減咗，係咪啊？所以你見得到就係話，首先結業潮而家係事實，真係事實。咁亦都 prove 咗當下個經濟係差，真係嘅，呢個事實嚟嘅。咁樣，你 prove 當下經濟差係正確，即係都要當下經濟差。但係你又逢係嗰個結業就話嗰個人唔掂，或者個主持人唔掂咁樣。譬如話你見到譬如話日本城結業咁樣又話嗰個即係嗰啲主持人即係創辦人唔掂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同屈臣氏嘅情況咁樣啫嘛，係咪啊？即係佢可能嗰個貴租接咗都隔半年，又再揾個平租嘅咁樣，係咪？大家都知道呢一樣嘢啦。而家你落去嘅話，個租金一定平啊，商鋪係嘛？幾多吉鋪先係嘛？你一定平我有得做㗎嘛，生意係咪啊？我哋普通市民做小生意都會發現商機。如果你一平嘅話，你咁貴租我梗係做唔到啦。你80幾蚊尺我點做啫？係咪啊？喂，但係你20幾30蚊尺我有得做㗎咯喎，係咪啊？係咪？即係因為而家係20幾30蚊尺嘅做到先做到香港嘅生意㗎嘛，係咪？你80蚊尺我做唔到㗎嘛？你跳20-30蚊嘅話，咁就創業㗎咯，就唔係結業潮㗎咯，就創業潮㗎咯喎。咁當然呢個階段係真係好痛苦嘅，喺現下嚟講嘅話，所以我想強調就係兩個 point，首先結業。唔係一定個主持人唔掂嘅，可能主持人好精明，我覺得喂再做蝕好多都係啦，老字號嗰啲佢計到㗎嘛。喂，而家冇得做啊，再做我蝕嘅，我做乜要做蝕本生意啫？係咪啊？如果個鋪唔係自本，都係就算個鋪係自己都好啊。我不如租俾人啦，不過而家租俾人都難㗎，係嘛？咁咪即係佢哋未必係真係要唔掂先蝕㗎嘛，即係唔掂先去蝕結業㗎嘛，就係預計到唔掂唔好入結業啊，但係佢賺夠嘅真係可能咁同埋佢條數咁嘅就話，我等半年1年半載，我去旅下行先，跟住翻嚟再開個，可能已經係咩由80蚊尺變到30蚊尺啦嘛，係咪啊？咁我咪有得做，我咪再復業咯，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呢一個睇法，我會覺得係正常啲。咁你話 prove 當下經濟差一定㗎啦，經濟一定差㗎啦，而家咁你結咗業都係差㗎啦，經濟咁樣。咁但係由高位去到低位個價格物價水平嘅話，呢個係必痛階段嚟嘅。咁你去到真係去到30幾蚊、20-30蚊尺嘅話，咁陸續復業㗎啦。無論內地嚟香港做生意或者香港本土嘅都計過條數，有得做啦嘛，係咪啊？係咪先兩餸飯有得做咯喎？係咪啊？你20-30蚊尺我有得做㗎咯喎，係咪？你80蚊尺冇得做，你80蚊尺之後可以做到大家樂大快活啫嘛，
係咪？但係你20-30蚊尺嘅話，我就有得做啦嘛。咁到時你大家樂大家會仲係大貨鋪，你仲係加啲牛腩粉，仲係60蚊，仲要加飲品，仲要加落，好似加7蚊67啊！你咪試下咁咯。到時個租金呢跌落嚟嘅話，你仲係咁嘅價錢，你都要落啦，係咪？咁樣啊，咁可能大家樂大貨都會咩啊？都會結業噶嘛，係咪啊？都會結業去等平租啊嘛。係咪啊？但係有英明嘅做生意，我唔係話我自己英明，但係問題話常人估計都會咁啦，係咪啊？我唔通做住蝕係咁蝕落去，等咩啊？做生意冇得，今時今日喺全世界做生意都係啊，冇得守長期㗎，冇得守嘅，有一賺就賺，冇一賺就走㗎啦，大佬係咪先？守咩長期啊？你睇下特朗普今日講嘅嘢，聽日又唔算，今日又唔算，又講又咩？喂，你咁樣波動化嘅話，我守咩？我冇得守嘅喎，當下有得做就做，冇得做就接。加上我哋得天獨厚，我哋有淘寶。起我個鋪頭而家唔係好貴嘅啫，以前就貴啦，真係係咪啊？而家淘寶啊咩嘢都訂，我記得我想買個白板，我話因為即係我想流動式即係遊擊性高啲啊，我想個白板係捲得㗎嘛而家。喂，你買嗰啲有牌子嗰啲要千幾蚊，淘寶100蚊都唔使啊，大佬平成咁樣喎，係咪啊？咁你喺咁嘅情況之下嘅話，我哋香港怕乜執啊？係嘛？咁所以變咗就係結業潮咁，所以譬如話你另一個，我又仲即係千頭萬數多嘢講，但係我又唔中意講咁耐，所以講快啲。譬如話商場咁樣樣，新鴻基啲鋪咁樣，你話又話成品結業，佢只不過搬商場去搬鋪啫。雖然佢自己都話自己結業，係咪喺屯門嗰邊嗰個商場？即係個情況可能係真係話貴租啊咁樣，咁可能商場都同佢傾就話，咁如果呢邊有個平啲嘅咁樣樣，你租唔租啊？咁樣平俾你。一來商場嚟講嘅話，佢都成日將啲鋪頭調嚟調去，增加商場新鮮感㗎啦，佢都要調你去睇到㗎啦。就算你唔租，你真係租佢都會調你去第二個位置。咁二來就係話真係貴租，咪同你揾個地方因為你已經做開咗客啊嘛，啲人識揾㗎嘛。書店嘅話真係唔使就唔喺商場裏邊唔需要好就腳嘅位置，做開咗我捐窿捐罅我都走去嗰個揾你嘅。咁你平租我都會做嘅，係咪啊？咁呢個正常啊，所以變咗我覺得結業只不過係一個咩？結業到復業係一個嘅進程。而家喺香港處身喺呢一個狀況，更何況就係你見到呢段時間結業點解咁多咧？原因唔多唔少都因為嗰個對沖冇得對沖。你諗下而家做生意咁難，租金又未落，我仲要伙計，如果做眼前嘅話有10年8年嘅話，咁我而家陸續後邊嗰啲我就又要攞多1成成本出嚟㗎啦，人工成本出嚟。點做啊？由頭嚟過啦，係咪？